論語溫習，好多朋友都有呢個感覺。現代社會真係一個資訊泛濫嘅社會，每日我哋喺不同管道收到好多嘅資訊，尤其是喺網上、喺手機而家嚟到收到嘅，都唔知點睇都睇唔切，而不斷咁有好多朋友就轉載一啲嘅其他嘅信息過嚟。咁有陣時覺得好嘅，我又轉載俾其他朋友，但係其他朋友佢睇唔睇亦都唔知道。咁所以有啲朋友就同我講，有冇咩建議，我應該點樣喺呢個資訊泛濫嘅社會裏邊去自處咧？喺呢方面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孔子喺《論語》裏邊有記載一個好有智慧嘅一個説話。資訊多，呢個係唔單止而家先有，當然個程度會比以前多好多。但孔子時代都已經可能有收到唔同嘅信息，可能係唔同嘅人講嘅説話，或者唔同嘅書，或者同一本書有可能唔同嘅注解。有陣時你都會發覺好模糊，究竟阿甲係咁講，阿乙係咁講，應該點樣咧？咁孔子有一個好有智慧嘅一個原則，喺《論語學而篇》裏邊有一句説話，孔子話：多聞缺義，慎言其餘則寡尤；多見缺殆，慎行其餘則寡悔。言寡尤，行寡悔，樂在其中矣。佢意思就話，我哋個人的確要多啲去學知識，多啲去聽意見，多聞。但係聽完之後，我哋一定要自己經過自己嘅判斷，去思考，好謹慎咁思考，究竟邊啲係啱，邊啲係錯。咁亦好多時有啲情況，我哋真係喺當時冇辦法判斷呢一個信息係真定假，呢個意見係啱定錯。咁點算呢？孔子就有一個非常之有智慧嘅一個指示俾我哋。佢話用一個字，缺。咩缺啊？唔見咗佢。亦都可以咁講，當你碰到呢啲事情嗰時，你就唔好做一個判斷，俗語講，擺佢，先放下，唔好去肯定，亦都唔好去否定。呢個係最合理、最科學嘅方法。咁有一啲你唔需要缺嘅，即係話我哋有信心能夠判斷得到究竟係啱定錯，好定唔好。於是乎，你就可以去好有信心咁樣表達出嚟啦。孔子話：雖然係咁，你都要加句字，慎，多聞缺義。當你去聽好多嘢，有疑問嘅，缺擺佢，唔好肯定，唔好否定。慎言其餘，其他啲你可以講啦，但係雖然你好有信心，孔子話都要慎，好謹慎，因為你都唔可以100%肯定你一定係啱嘅。於是乎，多聞缺義，慎言其餘則寡尤。於是乎，你犯錯嘅機會就少咗啦。見嘢做嘢亦都一樣。孔子話：多見缺殆，睇多啲嘢，邊啲可以做，邊啲唔可以做。如果發覺有啲有危險嘅，咁點啊？做定唔做啊？孔子係最好嘅，擺佢，唔好肯定，唔好否定。而多見缺殆，慎行其餘則寡悔。咁於是咁樣做法咧，你就會比較唔會咁多後悔嘅機會啦。咁所以呢個係一個非常之有智慧、合理嘅處理資訊方法。另外喺《論語》裏邊仲有一篇，亦都係非常之精彩嘅。佢話：道聽而途說，得之氣也。咩意思啊？我聽到一啲信息喺啱啱喺大街嗰度聽到翻嚟嘅，
我都唔去過濾啦。行過小巷嗰度見到阿張生李四裝堂，就將呢樣嘢聽到翻嚟嘅，我就講翻出去啦。孔子話呢個咁嘅行為唔做得嘅，得之賊也。你真係將呢個德行啊，將佢自己咧就將佢去磨殺咗佢嘅。所以孔子又教我哋喺資訊泛濫嘅情況之下，我哋要首先要非常之嚴謹咁樣去思考，而唔好嘅我哋唔需要肯定，唔需要否定。有陣時有啲事情係當時冇辦法解決嘅，而家就算國家嘅情況都有嘅，有啲問題同其他國家冇辦法立即解決嘅，擺佢先，慢慢等適當機會先至處理。而千祈唔好道聽途說，啱啱收到個呢個 message， 立即我就翻出去，咁樣嚟講，得之賊也，應該嘅，同大家分享。